彩虹池塘的約定，呢把水晶鎖匙呢，就可以打開彩虹。池塘邊嘅老烏龜將發光嘅鎖匙交俾小青蛙呱呱。記得落雨嗰陣時呢，你要用佢叫醒池塘底嗰啲彩虹種子啊。第二日，呱呱就守住嗰個鎖匙啦。蝴蝶就飛過嚟同佢講啦：呱呱，山上面開咗好多野莓啊，再唔去食就俾人食晒噶啦。呱呱吞咗口水，摸摸自己個袋嘅鎖匙，但係，哎呀，玩一陣啦。蝴蝶拉住佢個膊。呢個時候，天空傳來咗一陣雷聲。呱呱突然起身，唔得啊，即刻要落雨啦！佢好快咁樣跑返去池塘，雨點已經滴答滴答滴答咁樣落緊啦。呱呱深呼一口氣，拎起條鎖匙就潛入去池塘最深嗰度啦。鎖匙喺幽暗嘅水底發出咗藍光，照亮咗一粒縮埋咗嘅七彩種子。當鎖匙碰到種子嘅一瞬間，哇！一條彩虹橋喺水嗰度跳咗出嚟啊！架咗喺雲朵之間，所有小動物都好驚訝咁抬起頭。雨滴落咗喺彩虹上面，叮當叮當，老烏龜笑眯眯咁游出去水面嗰度。呢個就係守信者嘅彩虹啦。小朋友，聽雨停後嘅彩虹喺度講，守承諾嘅孩子心裏面會開出最靚嘅花啊！而家就讓彩虹橋帶你一齊入夢鄉啦。